好啊，咁而家咧就想去講翻呢一個嘅 UT 嘅長題目。咁啦，首先第一部分啦，就係講呢個因式分解。嗱，記住因式分解咧，並不是找出，即係唔係找出未知數，出呢個嘅未知數啦。不因式分解咧，唔係揾個 U 係啲咩啦，唔係揾個 V 係啲咩啦，亦都唔係揾嗰啲咩 X 係啲咩，即係你唔使去揾佢哋嘅數值出嚟嘅。OK。咁樣，譬如第一題咁樣啦，9U 二次減4B 二次。咁咧呢一度咧有啲似有一條公式啦，就係 A 二次減 B 二次。咁呢條公式係啲咩咧？記唔記得咧？咁咧其實就係 A 加 B 啦，同埋呢個嘅 A 減 B 啦。咁所以咧第一題 A part 第一題咧，我哋咧其實可以將呢個嘅9U 二次咧減4V 二次咧化為啲咩啊？就係九就變做3U 二次減呢個2V 二次。咁因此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做到一個 A 二次減 B 二次啦。咁所以就係 A 減 B，A 加 B，A 減 B 咁樣。係啦，咁呢啲應該 OK 啦。咁我就唔講咁多啦。跟住咧，下一步咧 B part 暫停，即係自己試下做咗先，OK？暫停，自己試下做咗先，唔好一直喺度等我講嘅，或者係直接睇就算啦。你做完先睇嗰個答案。咁咧呢一題咧就係抽 common factor 啦。咁點樣抽 common factor 啊？就係後邊，因為後邊多咗個減 15U 減10V 啊嘛。咁咧我哋咧會嗱前面呢一橛咧就照抄噶啦，照抄上面呢一度噶啦。咁咧呢一橛後邊多出嚟嗰兩個嘢咧，咁我哋可以抽一個 common factor 出嚟。咁我哋可以去諗下佢有咩嘅公因數啦。咁我哋前面照抄先，前面照抄先，照抄翻上面就得噶啦。咁咧後邊咧，因為咧我哋留意到啲咩咧？我哋留意到咧，其實前面 A 減 B，A 加 B 咧呢個都係正數嚟嘅，三 U 冇負數嘅。但係呢度咧就出現咗兩個負數，咁我哋一定係抽一啲負數出嚟啦。其次咧，佢係一個15，一個10，所以公因數係5啦。因此咧，我哋咧就會去抽呢一個嘅負5出嚟啦。OK，負5出嚟啦。咁抽完負5之後咧，15U 就變3U，負15U 就變3U 啦。跟住負10V 就變2V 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就係將佢 combine 埋一齊就得啦。Common factor 係3U 加2V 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個負5咧就寫翻入去個括號入邊。咁就做完第三題啦。好，下一步啦。呢啲我會講快啲啦，就係 OK 呢啲inequality 不等式題目會講快啲啦。咁呢啲題目咧就係調位咧唔好調錯啦，同埋咧個 x keep 住係正數，OK 住正數。嗱 keep 住正數咧就冇咁容易有呢個計算上面嘅失誤啊。x keep 住係正數就冇咁容易有計算上面嘅失誤。因為咧 keep 住正數嘅話，你嘅箭嘴嘅話，其實就唔需要話要特登調翻轉咁樣咯，唔使特登調翻轉。咁所以咧，換言之，我哋想 x keep 住正數嘅話，應該3x 調過去右邊啦，定係5x 調過去左邊咧？咁好明顯咧，就係3x 調過去右邊啊嘛。咁5x 減3x，跟住咧呢邊咧就係-2減10啦。嗱，負二個負號都唔好記，呢啲就係細唔細心咯。
正負號會唔會抄錯咯？咁啊，千祈唔好抄錯啦。嗯，跟住下一步啦，就係二 x 啦，就大過負十二，咁所以咧 x 咧就大過負六啦。OK，嗱，因為而家佢係及啦，即係英文係 and 啦。咁嗱，我哋可以畫個數線出嚟嘅，但係咧，如果咧你識得，即係如果你諗到啊，其實都唔使玩嘅，即係唔使畫出嚟都得。OK，畫出嚟係冇分家嘅。OK，嗱，我哋未做完，我哋未做完 A part 嘅，我哋要答翻佢先。佢要大過負六，同時咧亦都要大過四，所以咧佢係點啊？又要大過負六喎，又要大過四喎。佢而家係及喎，不是佢唔係講緊和喎。及咧，我哋咧就會寫翻低 x 係大過四嘅。OK，及即係點啊？即係重複面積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咧 x 就係大過四。咁咧 B part 啦，佢話寫出同時滿足 A part 嘅不等式嘅最少嘅整數，咁佢大過四啦，所以就係五啦。OK，佢大過四，所以就係五啦。最細嗰個整數就係嗱，即係唔好一味喺度聽我講就算啦嚇，即係聽之前咧自己做一次先。咁咧你睇下同我做有咩嘅分別啦。係啊，咁我會即係我嘅步驟咧係唔會寫得咁繁複咯，我係必要嘅步驟先寫，咁就可以幫大家做起卷上嚟就更加清晰咯，同埋呢個嘅順暢啦，係啦。好，第五題啦，佢話呢個成安啦，佢擁有嘅漫畫書咧是正因擁有嘅五倍，咁咧是咧其實真係講緊等於啦，我之前都講過啦。咁咧，我話 S 係等於成安啦，正因咧就係 Y 咁樣啦，Y 就等於正因啦咁樣。咁我呢度唔寫得太詳細啦，咁你哋自己識寫翻啦。OK，S 係代表住成安有嘅漫畫書數量，Y 就等於正因有嘅漫畫書數量咁。咁由於咧成安呢度係 S 啦，跟住是咧係講緊等於啊嘛。跟住咧，佢話正因擁有嘅五倍喎，所以就係 S 等於五 Y 係第一個啦。OK，S 係等於五 Y 係第一條式，第一條式，第一條式。跟住咧，佢之後咧就話，如果成安咧俾呢個正因38本嘅漫畫書啦，佢俾38本漫畫書正因，因此咧其實咧就係、首先成安冇咗38本漫畫書啦，咁正因有冇啲咩嘅改變啊？正因咧擁有嘅改變咧，其實就係 y 加38啊嘛，OK，因為佢俾咗正因啊嘛，所以咪加翻38咯。咁佢俾完之後會點啊？佢俾完之後咧，佢就話正因擁有嘅漫畫書咧係成安擁有嘅4倍喎。咁所以成安呢邊咪要乘翻四咯，佢係成安嘅4倍啊嘛。OK，咁咧我哋咧去爆翻開啦，呢兩條式。呢兩條式爆翻開咧，我哋就會得出係4S 啦，跟住之後負38乘四係等於負152啦，等於 Y 加38，有冇問題？跟住咧，下一步咧就係 4S 減 Y 等於190。OK，我將佢調一調位啫。咁呢度有二號式咯。嗱。點解咧？其實點解我會前面啲題目都會拎翻出嚟講咧？就係因為咧。
大家唔係好熟嗰個嘅比分準則，大家咧咁樣寫出呢兩條式之後咧，會點做咧？就會你哋咧就會將呢個即係點咧？就係put 一 into 二啊嘛，即係講緊係咩啊？4乘以5y 減 y，跟住之後減 y 等於190，咁樣慢慢喺度爆落去啊嘛。四乘以哎呀，4乘以5y。跟住之後減 y，之後等於190咁樣，之後慢慢爆落去，跟住揾到 y，之後再將個 y 擺翻落去個 s 位嗰度，再揾翻 s 位出嚟。咁咧就係誒太麻煩啦，其實唔使咁麻煩嘅，因為咧我同大家入咗嗰個嘅聯立方程啊嘛，我同大家入咗嗰個聯立方程啊嘛，咁咧你哋就可以直接用聯立方程去揾出 s 同 y 就得咯。呢啲中間嘅計算步驟係冇分嘅。OK，咁啊直接用計數機啦，用計數機聯立方程 program 一啦，好似係我幫你大家入嘅係。咁咧，你哋睇翻你哋本簿啦，你哋嗰個聯立方程係點啦？跟住之後咧要調翻位啦。OK，跟住嗰啲位置嘅順序咧去撳翻出嚟啦。咁撳完之後咧。我而家撳緊啊，撳完出嚟咧，x 應該係等於50嘅，y 咧就應該係等於呢個嘅10嘅，OK，50。咁因此咧，我哋最後咧睇翻啦，佢條題目咧係問靜安有幾多本書啦，咁我哋寫翻低，答句啦，因此靜安有10本書咁樣咯。咁大家可以點樣去寫咧？OK，呢一句係提示你哋用計數機。OK，大家我寫翻解解啊一式同埋呢個嘅二式，咁咧就得出 s 係50，y 係10，咁就得噶啦。OK，咁就得噶啦。中間嘅計算步驟冇分噶，冇分噶。啲分係俾邊度嘅咧？呢要4分啦。1分咧係俾第一條式啦，第二分係俾呢條式啦，第三分咧係俾呢一個嘅你解出嚟嘅 s 同 y 啦，最後嗰分咧就係俾呢個嘅書咯，即係最後嗰分就係俾個答句咯。OK，咁凡係兩條式去揾兩個答案嘅，全部用聯立方程；凡係兩條式揾兩個答案，全部用聯立方程。OK，咁咧下一題啦。佢嘅標價咧，比佢嘅成本咧係高呢個嘅30%啦。OK，咁咧我哋寫翻低啦，標價係 M 咁樣啦，成本咧就係 C 咁樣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佢9折發售喎。OK，呢度咧又係兩條公式啦。好，第一條公式先，標價較佢嘅成本高30%，所以我哋得出係 M 等於 C 乘以1加30%啦。OK。咁如果大家唔識點樣睇咧，就可以寫翻低咧。較咧係等於啦，較呢個就係等於啦。咁 M 標價啊嘛，標係 M 啊嘛，M 就係等於佢嘅成本再加多30%，一加30%咯，所以就係第一條公式。咁第一條公式你得出 M 等於1C 乘以一加30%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所以下一題咧，我哋就可以寫翻下一條式係點啊？嗱呢度咧可以即係我而家方便自己啦。我就會寫翻低 m 減1.3c 等於0咁樣啦。
俾我一陣撳機用嘅，OK，俾我一陣撳機用嘅。跟住之後咧，佢話咧，佢已知嘅標價咧係以9折發售喎，並獲利85蚊。咁所以我哋就係個標價，佢九折發售啊嘛，所以一減幾多 percent 啊？九折即係一減10% 咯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點得知佢係獲利定係我哋點得知佢係賺錢定蝕錢啊？我哋要得知佢賺錢或者蝕錢咧，就係佢賣出嗰個價格，即係九折完嗰個價格咧，就減翻呢一個嘅成本啦，減翻佢賣翻嚟嘅成本啦。咁佢獲利幾多啊？85蚊喎，係啦。咁咪得出第二條式啦。咁同樣地啦，我都會自己咁樣執一執條式先，就係減 C 啦，等於85。咁咧都係一樣啦，同上面嗰度一樣嘅啫，就係解啊嚇，因為聯立方程你要用聯立方程解啊嘛，解1 n 2，咁咧就得出幾多啊？得出 m 等於咩，c 等於咩咁樣咯。咁同樣地啦，都係啦，撳機啦，program 一啦，跟住咧。你哋跟翻自己嗰個計數機嗰個撳計數機嘅方法撳翻啦。咁咧應該咧就會得出咧，等等啊，我撳緊，應該得出咧 M 咧係等於650咯，C 咧就係等於500。OK，咁咧就其實慳翻好多時間嘅。咁而家揾佢嘅標價啊嘛，咁所以標價就係標價等於650咁樣咯。全部聯立方程用計數機啊！跟住之後下邊呢題啦，咩下寫入上寫入寫入上寫入咁樣呢啲我就唔講啦。咁你哋想對翻答案咧，就問我拎翻答案啦。跟住之後呢題咧就係講緊咧，誒 C 咧除呢個 A 3次正變啦，咁咧做呢啲題目都係嗰個方法嘅啫，就係之前教嗰個方法，直接記咗佢就得噶啦。咁啊，一開始會切咗條式出嚟先啦。切 C 咧就等於點啊？K 咯，一個我要 set 翻個未知數俾佢咯。K A 乘 A3，因為正變啦，所以我哋會乘啦。跟住之後咧，除 B 反變啊嘛，即係所以除 B。OK，反變就真係除啊，反變真係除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咪寫翻低啲咩咧？我哋要寫翻低 K 咧就唔係等於零嘅。OK，K 唔係等於零嘅。咁咧呢一題。下一題先啊，係啦，咁佢俾咗 A、B、C 啦，咁我哋咪塞翻入去咯。6嘅3次，10除18等於4。咁我哋將呢三個嘅資料咧就塞翻入去三個未知數入邊啦。咁所以咧18乘以4等於72啦，跟住之後18K 啦。咁所以我哋得出 K 咧就係4啦。咁咧，我哋揾到 K 嗰陣咧，我哋未做完嘅喎條題目，我哋要做啲咩啊？條題目，我哋嗰題目咧以 A 同埋 B 係表示 C 啊嘛，OK，以 A 和 B 表示 C 啊嘛。咁所以其實呢條題目咧，只係叫我哋咧將呢一個 K 等於4咧擺翻入去呢一度嘅啫，咁就做完噶啦。咁所以呢條題目咧就係 C 等於4乘以 A 3次除翻呢一個嘅 B 啊，咁 A part 就做完啦。咁 B part 啦，求當 B 等於3，C 等於81嗰陣，A 嘅價值係幾多？咁呢啲都係送分題目啦，只係將你代翻 B 等於3，C 等於81入去條式度啫嘛。咁攞翻個 A 出嚟，咁調位呢啲即係唔識真係救你唔到啊！
咁所以咧，最後咧撳計數機啦，243除以4咧，其實就等於，咦？243除4係啦，60.75啦，60.75啦。咁三次方嘅開方點撳啊？就係計數機嘅右上角位置啊嚇，計數機嘅右上角位置，我係 Shift 之後 X 三次方嗰個位置，Shift X 三次方就係開方三次㗎，開三次方咁樣啦。咁我哋入翻60.75。嗱，撳機唔識嘅話都同翻我講啦，我影翻部計數機俾你睇點樣撳啦。咦？咁呢度計到呢度計到難數嘅，我睇下有冇計錯數先。C 除 A 十減一，哦，呢度計錯數啦，呢邊計錯數。嗱，係啦，我呢度計錯咗啦，我呢度撳，因為我撳咗啲咩咧？我呢度咧係六嘅三次啊嘛，我撳咗6乘以3咯。咁大家小心啲啊！咁我呢度咧重新計翻咧就係 K 係都要三分之一嘅，OK 三分之一嘅。咁所以咧我哋擺翻落去咧就會得出係三分之一乘以 A 三次除以 B 啦。好，我哋重新計翻啱啦，而家就。小問題，小問題，OK。咁所以咧，K 呢度咧，我哋改翻做1/3就 OK 啦。K 呢度改翻做1/3就 OK 啦。OK，跟住之後咧就係啦，都係調位去爆翻啦。81乘以3之後咧就除翻1/3，19。好，哦，OK OK。